今日又去食自助餐啦，去沙田帝都啊，700幾蚊，講緊由6點食到10點，仲有得甜品畫公仔，呢個都幾靚，但係大家再睇下有咩好食啦。大家如果鍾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而家開始睇啦。唔該。即係而家幾多錢啊？而家400哦，473好。咁頭先呢就係酒店價錢啦，而我哋呢就喺 KKday 嗰度買嘅，就係6點至10點鐘。咁因為7點鐘有生蠔啊，300幾蚊都幾大，所以就試。而家啲人呢就食緊早輪，希望好食。啊，佢唔算好多嘢食啫原來。哦，坐梳化位啊 ，OK 啊。因為呢，原來喺呢度係有啲人提早嚟咗食啊。呢個獅子球。紅燒獅子球，呢個係咩啊？牛柳絲，咦？點解個牛柳絲轉咗雲吞嘅？睇下先，呢個係咩咧？揚州炒飯，呢個咧豬頸肉，呢個係冇嘢嘅。呢個韭菜豬紅，呢個係豆腐，呢個係湯，然後之後泰式紅咖喱雜菜。拿破崙哦，呢個係白意粉、白汁意粉嚟，鴨掌，呢個魚，隔離有豬腳薑同埋雞，同埋有龍蝦鉗。哦，呢個就係極黑和牛鐵板燒啊！呢個，哇，佢即刻切，黑姐姐，車厘茄哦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哦，西冷啊！然後就係豬嘅壽喜燒，哇，個樣嘅燒味拼盤，然後之後芝士、白酒紅酒，然後之後水果茶、白桃烏龍、沙律。啊，同埋呢個心太軟出汁，係咪可以寫㗎啦？而家好可以寫低心意卡，佢畫緊好努力。啱啱寫咗張紙仔嘅，之後係咪俾你得㗎啦？哦，咁有冇話幾時定係點樣？6點15分開始會有心太軟。哦嘅時候會擺埋喺上面。哦，咁我就見到我嗰個就攞出嚟，跟住我哋就會擺個心太軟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嚟，雪糕雪條。凍腸腸沙律，哦，青口蝦、蟹腳蜆，哇，個蜆好細隻喎，好細隻嘅啊！有焗生蠔喎，試下先。係咪喺度攞啊？未得㗎，未得。哦，未得。哦，好，未得。然後之後就刺身。哇！佢個蛋糕好大個都，款式都 OK 喎都。咁細個跟住佢哋應該係食嗰啲咩5點至7點嗰啲菠蘿根布麵包布丁，同埋仲有呢啲白西米糕西瓜生黑芝麻豆腐花同埋啲，哇！呢個就真係個樣麻麻地，頭先嗰啲靚啲。我哋呢個刺身啊，頭先每樣攞咗一樣，然後之後芝士一個和牛同埋一個西冷，而家食先。呢個係酸肉蠔啊，同埋豬腳薑同埋凍盤啊。哦，佢隻蠔都 OK 喎都。不過凍嘅，冇乜蒜蓉味，我覺得半半，就係食得過下。但係呢個三文魚好食，呢個係沙冷，冇，我覺得個沙冷 OK 喎，不過都係凍嗰啲咯，芥魚蝦。我覺得呢個係有色，但係冇乜味，但係個蛋幾好食呢個，但係呢個冇乜味。我覺得呢3款芝士都 OK， 不過呢個就淡味嗰啲，但係呢兩個都幾好食。
唔係喎，雖然佢瘦啫喎，但係都 OK 喎呢個。瘦咗少少，但係都幾好食呢個，唔差。睇下先，哦，無酒精飲品喎。係。芒果奶昔。係芒果奶昔。即沖。哦，佢呢個係白俄羅斯喎，今次呢個係。呢個餐車。我以為會好飲啲，我覺得佢係溶咗嘅芒果雪糕，一般般。我自己唔係我杯茶，呢個係。呢個係杞子燉雞湯，攞走碗先。呢個就係呢個。我係整兩塊嘅呢個，即刻切呢個。畫妹畫得好快手喎，呢度。我覺得佢嘅三文魚幾好食啊，所以再攞。另外麻麻地，同埋嗌咗攞兩個沙律。頭先攞啲嘢食試一試。個湯唔知有冇飲，我見幾多人飲呢個。好飲過上次灣仔，我覺得好飲啲。呢個燉湯幾好飲，然後之後再攞咗蟹佢。我食咗一個啊，咩和牛角切，我覺得西冷好食啲。我覺得西冷好食過呢個，呢個真心麻麻地，唔算十分之好食咯。試下都 OK 咯，但係如果攞會再攞西冷，但係冇羊架啊竟然。但我覺得呢個豬肉好食過個牛肉咯，我自己。同埋佢嗰個壽喜燒個味唔算好濃，還可咯呢個都。佢唔係呢一大個。我以為佢會擺喺個心心嘅中間咯，但係佢一嚿嘢咧。咁你自己擺得嘅。佢個樣佢就有啲衰咯。哇！佢真係幾流心喎。哇！真係幾流心，哇！好熱啊，出晒煙喎，哇！煙都出晒。但係個味幾好喎。個朱古力味都幾濃，同埋佢唔係好甜都 OK 呢個。依家唔錯唔錯，就係依三隻啊！呢一個好食，呢個好食，中間呢個都好食，呢一個我就覺得爭啲淡味咗少少。因為我覺得個豬肉麻麻地，所以淨係放咗呢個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嘅。西冷嚇，佢嗰個牛靚啊呢個，然後之後再攞咗頭先覺得好食嘅芝士，呢個牛肉細佬都讚好。頭先佢過咗嚟問我哋係咪6點至10點，我哋話係啦，就一人半隻龍蝦，就7點半咧就會有海鮮檔。即係都有龍蝦有。都係龍蝦生蠔成咁樣啦，一陣間睇一睇7點半。佢哋開始執呢啲啦，因為7點半打後就有新。今次係美國生蠔，佢已經開定緊啦已經。可以一陣間一湧過嚟就可以即刻俾我哋，但佢就每人只限2隻呢個。哇！佢啲嘢又 feel 翻晒喎，睇下細佬先，細佬食咩啊？細佬咁樣全部都係朱古力嚟嘅。冇啊，佢有啊唔係喎，呢個好似都幾吸引喎，嗰個呢個鮮忌廉蛋卷喎呢個，睇下先呢度。攞咗啲蛋糕啊！呢度都好多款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攞8款甜品再加個咖啡。佢真係企喺度。而家等緊攞生蠔啊，因為7點半有得攞啊。因為咧5至7嗰陣人咧走咗啊，咁所以咧少咗好多人，少咗一半我諗應該。咁而家就去攞頭先講嘅美國生蠔啊。頭先試過大多數嘅嘢，我覺得整體普通。你話好好食我覺得未至於，但係因為我哋好似300幾蚊，一陣間再講幾多錢啦，300幾蚊左右一個人，再加原價加1咧，
我覺得都 OK 嘅，即係得閒想試下自助餐呢個價錢，我覺得係可接受嘅。但係你話係咪我會好想再嚟呢？我又覺得未至於咯。但係呢一個價錢呢，有生蠔其實都幾驚喜。頭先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啦，我覺得壽喜燒係 OK 嘅，個豬肉都 OK 嘅，嗰個西冷好食嘅。但係個和牛，我覺得比我心目中差。熱食普通，你話係咪好突出？我唔覺。終於排到我啦，咁每人就可以有2隻生蠔。呢個就係嗰個生蠔，然後之後黐身咧，佢過咗7點半咧，佢有呢隻蝦，有呢個殼，同埋有魷魚同埋帶子，有啲唔同嘅。另外細佬試佢嗰個白酒，而家我哋食。哇！咁搞笑，你係邊度拎個漢堡嚟㗎？攞牛肉西冷牛肉。哇！竟然有個呢個好啊！我終於等到啲熱嘅嘢食啦，我就係等啲熱嘅嘢食，點解咁硬嘅？係咪我嘅人手問題啊？好硬！我試下好唔好食先呢個。但我 feel 到中間係好硬呢一陣，哇幾熱喎呢個，終於有啲熱嘅嘢。普通，我覺得普普通通咯。幾得意咯，無端有個鐵板嚟，我細佬妹拎咗個鐵板，但係你話係咪好味又未至於。你攞咗呢個蟹鉗喎，同埋呢個魚，啱啱新鮮嘅細佬話，新鮮魚啊係嘛？係啊，而家試。同埋個咖喱喎，你攞咗，頭先未試。呢個係香蕉拖肥塔，呢個咩糯米糠同埋豆腐花。呢3個真心意外啊，諗住講下佢有咩好食啊，順便攞埋啦。冇諗過呢個拖肥香蕉塔好好食，佢冇乜拖肥味，但係上面個 cream 好滑，有香蕉少少味啦。個塔唔會好硬，哇！呢個真係好深好食。呢個咧幾軟熟，有少椰絲味唔錯。豆腐花都 OK 幾滑啦，有驚喜啊！呢3個竟然冇諗到。每一次出嚟有啲葱蒜嘅和牛同埋炒飯，呢個係烏湯嘅呢個。咦係喎，頭先試咗阿細佬嗰塊咧，同頭先我食嗰2塊咧，真係啲色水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，真係過咗7點半塊牛真係唔係好大。細佬再煎生蠔啊，同埋帶子同埋三文魚嗰個食其實 OK 嘅，帶好涼咯。但係頭先話白酒唔得，今次試紅酒。細佬等了又等，終於啱啱煎咗2塊，而家食。但我想話咧，呢個咧點解偏瘦啊？唔油膩咯，係好定唔好啊？我唔知啊。唔油膩 OK 嘅。生蠔嗰度咧就最後嗌咗半打 total，薄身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帶子啊、三文魚都好食啦，其他就冇再嗌啦。紅酒我覺得好飲過白酒，咁同埋佢無酒精飲品咧係幾出色嘅，同埋多選擇。咁我哋價錢咧就喺 KKday 買728，如果冇記錯，咁加一咧就原價，咁加一咧就會係104蚊左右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呢條小短片，記得 like 同 follow 同撳鈴鐺留意我哋，唔該晒。